想全部都學晒。全部學晒好貴噶，而且仲好辛苦添。我唔怕，因為我要成為一個最強嘅人。Very good！就憑你對充滿鬥志嘅眼神，我肯定你有潛質嘅。廢話少講，即刻俾錢，即刻拜師。點解你要呃我？大佬啊，人人有忍術，連呢下嘢你都信嘅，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？你教我啦，唔該。點解你而家就話我聽？咁你而家至問我啊嘛，我咪而家話俾你聽咯。咁你以前冇問過我啊嘛，唔通我主動話俾你聽？喂老友，我呃你嘅，你唔好信啊咁啊。雖知呃人呢唔係十分光彩噶嘛，所以綜合整件事呢，並唔係我嘅錯，係你自己戇居。錢啊！俾翻啲錢我。係，俾翻啲錢你就唔叫做呃啦。死閉佬，你生仔冇先翻啦你！喂，家陣玩人身攻擊啦係嘛？係啊點啊？跛佬、老賤、鹹濕佬、縮頭龜軟腳係懦夫。我唔係懦夫，我打贏咗佐助。我唔教你忍術，你打得贏佐助。你呃我有份，我教我自己。我唔俾信心你啊！你夠膽同佐助隻抽？你夠膽溝小英？唔好講小英啊嗱！咩啊？好叻啊！你夠膽喺英面前啊！你夠膽喺英面前剝咗面具俾佢睇睇你，佢唔買救命我切啊！靠自己食屎啊你！我鬼望你行世都跛，兼且做雞。你精無能啊！到隻跛雞，性無能，跛雞，大家嚟睇睇啊！呢度有跛雞，我有張副老闆嚟睇啊！性無能啊！你夠膽再鬧啊！要鬧你，你唔好手指指啊！死你個跛佬 ！Fuck you！Fuck you too！Fuck you free！ fuck five six！fuck 屁！螺旋拳，好啊，契弟！哎呀！點解你要呃我？大佬啊，人人有功，連呢下嘢你都信嘅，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？你教我啦，唔該。點解你而家就話我聽？咁你而家至問我啊嘛，我咪而家話俾你聽咯。咁你以前冇問過我啊嘛，唔通我主動話俾你聽？喂老友，我呃你嘅，你唔好信啊咁啊。雖知呃人呢唔係十分光彩噶嘛，所以綜合整件事呢，並唔係我嘅錯，係你自己戇居。錢啊！俾翻啲錢我。傻仔，俾翻啲錢你就唔叫做呃啦。死閉佬，你生仔冇先翻啦你！喂，家陣玩人身攻擊啦係嘛？係啊點啊？跛佬、老賤、鹹濕佬、縮頭龜軟腳係懦夫。我唔係懦夫，我打贏咗黑熊。我唔教你功夫，你打嚟黑熊。你呃我有份，我教我自己。我唔俾信心你啊！你夠膽同阿黑熊隻抽？你夠膽溝阿麗？講下麗啊嗱！咩啊？好叻啊！你夠膽喺阿麗面前啊！你夠膽喺你面前剝咗面具俾佢睇睇你，佢唔買救命我切啊！靠自己食屎啊你！我鬼望你行世都跛，兼且做雞。你性無能啊！到隻跛雞，性無能，跛雞，大家嚟睇睇啊！呢度有跛雞，我有張副老闆嚟睇啊！性無能啊！你夠膽再鬧啊！要鬧你，你唔好手指指啊！死你個跛佬 ！Fuck you！Fuck you too！Fuck you free！ five six！fuck 屁！阿兔，好啊，契弟！你出嚟啊！打你一錘啊！信唔信？